係招仔，歡迎收睇足招。今日係3月6號，繼續同大家分享我嘅足球投注。今日同大家揀咗一場西甲嘅賽事，認唔認得呢個係邊個呢？冇錯啦，佢就係皇馬嘅古爾圖斯。今日為大家揀咗嘅西甲呢，就係4點鐘鐵爾達主場迎戰皇家馬德里。今日呢，我仍然唔係揀主客和啊，繼續係揀入球大細2.5球嘅大波。個西甲榜呢，皇馬就排緊第2，落後巴塞4分同場數。鐵爾達呢，就努力緊佢哋嘅歐洲賽事，下一季歐賽事並未係好穩陣嘅咋，佢哋暫時落後緊貝迪斯。咁下面就有愛斯賓奴，相差4分，一路都緊咬住啊！今季嘅鐵爾達主場賽事並唔係好搶分嘅啫，13戰4勝5和4負嘅，得失球都冇話特別多嘅，得球呢就19，失球15。皇馬呢，作客就係西甲第1，13戰嚟講啊，8勝3和2負啊，得球25，失球13，得失球就唔差啦。對賽往績嚟講啊，皇馬佔盡絕大部分嘅優勢啊，基本上畫面全部都係鐵爾達輸。不過咁啱得咁巧啊，對上一場呢，就係啱啱終止咗連敗，贏咗一場啊。艾比魯啊就絕對唔係皇馬嘅頂級教練啦，仲要加上麥巴比呢就受咗傷，咁啊所以呢，功力就有一定嘅折扣啦。今晚對住鐵爾達會唔會2連敗㗎？不過贏定輸都唔係我哋今日嘅重點，我哋今日係買大波，咁你就幫大家圈晒啲大波出嚟㗎啦。咁啊藍色圈圈就係啦，你就得4場唔係大波嘅啫。咁啊大波就有9場啦，即係總共13場有9場大波嘅。而紅色圈圈呢，就係標記咗半場0-0嘅賽事啊。你可以見到呢13場得1場係細波0-0，半破唔到嘅啫。就算去到鐵爾達嘅主場啊，個雙方嘅差距都好似好嚴重啊！鐵爾達10場啊都未試過贏過皇馬，就2和8負嘅。呢10場入邊有9場都係大波，得1場係0-0半場嘅啫，亦都係呢場0-0半場呢，就全場係開細波嘅。鐵爾達嘅近況就唔算差，佢哋啱啱就攞咗4連勝。不過大細波就冇咁突出啦，佢哋對上10場啦，開咗6場大波，4場細波。咁啱得咁巧嗰4場細波呢，半場都係0-0啊。主場嚟講，佢哋都唔錯嘅。不過大細波都係唔明顯啊。呢9場入邊呢，咁就有5場大波，4場細波。又係啦，嗰4場細波呢，都係半場0-0，似乎呢一個係一個趨勢啦。反觀皇馬近況啊，佢哋其實都過得去嘅。畫面見到雖然好似好多贏波啊，但係佢哋最近嘅2場聯賽都失分。作客就輸咗俾奧沙辛拿2-1啦，而啱啱呢都輸咗俾基達菲0-1嘅。最近嘅10場近況啊，佢哋都係6大4細嘅。4場細波嘅賽事入邊呢，有3場係0-0，另外嗰場呢就啱啱嗰場0-1。作客嘅數據就喺呢度啦。嗰條橫線呢，就係沙比亞朗素之前帶隊嘅，之後呢，就係艾比魯亞。對上10場比賽啊，皇馬呢就攞咗6場大4場細。艾比魯亞接任之後呢，就3大3細嘅。又係啦，佢哋細波嘅賽事呢，3場半場都係0-0。最尾就要睇埋波盤啦。呢場皇馬對鐵爾達呢，就係皇馬讓平半嘅。皇馬嘅對賽往績佔盡優勢啊，但係讓平半咁少，仲要係滿水喎，你唔奇怪咩？大細波盤方面啊，初盤就2.53，而家就開緊2.5。馬會方面呢，都係開皇馬讓平半就平水嘅，大細呢，都係開緊2.5、2.53嘅。分析完呢，最尾做總結啦。如果呢場要沽主客和呢，我就會傾向買下盤，甚至買埋鐵爾達贏啊！因為皇馬佔盡優勢，竟然係平半盤，實在太舒服啦。但係呢，我就覺得更加穩陣嘅呢，就係買2.5球大波。呢場波我就睇好雙方都會有波入啊！即係起碼都1-1，只要是但一邊求其踢入
對方入多一球，咁就會就係大波啦。唔知你又點樣睇呢？不妨留言話俾我聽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睇呢個頻道啊，咁啊歡迎你訂閱我觸礁啦。咁啊撳埋個 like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啊下次有片就會即時通知你啦。不過 YouTube 嘅通知呢，有時就比較慢，咁啊不妨就去 Facebook 度 search 觸礁，睇埋我嘅專頁啊。我都會 post 埋條 link 喺我嘅 description 嘅，可以 share 埋俾你嘅朋友、波友、賭友，大家一齊嚟傾下波經㗎。今日要講嘅呢就係咁多啦，咁我今晚睇下呢場西甲會係咩嘅賽果啦。咁今日我就好有信心再下一城，贏到呢一個1.7倍嘅2.5球大波啊！咁我哋下次觸礁再見啦，拜拜。